今日係10月1日，星期三，國慶日啦，放假嘅關係咧，哇頂唔俾拍攝。OK，我哋擰翻轉面先，入邊唔俾拍攝嘅，擰翻轉應該冇問題㗎啦，呢度應該可以拍攝啦。係咁，今日咧就係去澳門嘅日子啊！咁點解過去澳門咧？咁我抽中咗澳門嘅一場 GBL 啦，超級球聯賽。咁就冇錯，藉住今日嘅假期就過去澳門打下牌。其實嗰一次有啲癲咯，為咗追呢個分數、追呢個資格，特登即係放假都好咧，都就係澳門。係咁，就睇下今日咧會有啲咩日發生啦。睇下澳門嗰邊嘅選手啦、牌友們咧會有啲咩打牌風格咁樣。咁我哋就 Let's go！要買飛喎，呢個港珠澳大橋穿梭巴士酷金巴，咁就唔對添，咁喺呢度買飛，試一試先，應該唔難撳嘅，往澳門，跟住一個人冇得優惠啦，我哋係正價票，確認購票，然之後咧就八通尾啦，我哋。跟住就嘟啦，好，咁就俾錢，直接付咗錢啊，60幾，好，咁就可以上車啦，準備。呢度一整排嘅咧就係金巴啦，顧名思義金色嘅巴士。咁其實咧我都唔係第一次咧嚟坐呢個金巴噶啦，咁對上一次都同屋企人啦一齊過去呢個澳門同埋珠海，咁但係咧你話自己一個去咧真係第一次。以往都係同朋友啊、屋企人咁樣，第一次自己上去，自己過去澳門，咁就細車喎，今次係。OK， 成功上車，係冇人嘅隔離，估唔到咁爆嘅車都可以俾我揾到嗰個自己坐嘅位置，咁就正式出發啦！祝我今日比賽順利啦 ，Let's go！其實今日天氣真係好好，又唔係好熱，跟住有風啦，跟住啲雲都好靚咯，係一個好好嘅日子啊嘛！已經到咗澳門啦，嚟呢度往澳門市區。咁我因為未食嘢關係啦，都想食少少嘢先嘅。比賽時間係3點鐘，而家時間係12點半左右。咁但係始終人生路不熟咧，咁都係決定過咗去嗰邊先嘅，即係去咗比賽附近再睇下有咩食咯。頭先就問咗嗰啲服務大使啦、旅遊大使嗰啲啦，我唔記得叫咩名啦。咁就問咗咧，原來有巴士到嘅，非常之好，101X， 咁可以去到嗰個騎士路附近嗰度咧，咁就可以行過去咯。咁就太好啦！本身都唔知搭咩車咧，已經諗緊使唔使的士㗎啦。而家慳翻6蚊就過到去 ，nice！嚇死我！上車嗰下先諗到咧，唔對路哦！呢度唔係香港冇八達通嘅喎，跟住即刻開支付寶嚟到嗰啲乘車碼咯。咁我未用過啦，要開通啦。開通嗰下咧，竟然冇網絡，跟住我差啲就要霸王車啦。好彩咧，關鍵時候網絡終於有返，咁就俾咗錢啦，6蚊2個站啫，好快就到㗎啦。咁唔知係好消息定壞消息啦。今日咧，因為10月1號國慶嘅關係咧，係好多地方好多鋪頭都閂咗冇開啊，休息一日。咁咧，但係我又見到一間咧超多人排隊嘅鋪頭喎，就係呢間。咁咧，
我就入咗去食啦，即係諗住排隊食下啦。其實都唔算等得耐嘅。咁側邊咧都有一兩間比較少人啲，但係都開住嘅餐廳嘅，但係又好似唔係好夠特色喎。所以綜上所述啦，咁我都係決定入去食嘅，咁試下佢咩料咯。上網睇完評價嘅我咧，其實都大概知咩料啦。簡單嚟講咧，其實就係車仔麵啦，不過佢出色嘅地方就係佢撈嘅，咁可以揀麵底，跟住揀汁啦。啲人推薦話雙汁，咖喱加牛腩汁，然後下面就加餸啦，各式各樣想加乜就加乜，都有好多特色嘢咯。見到連鳳爪都有啊，魷魚鳳爪，跟住有蛋啦，跟住又有牛雜啊、牛扒添喎，大癲！咁我去睇下可以食乜，但係咧最後咧好似係有個全餐嘅，見到全餐撈粗乜都有，可能食呢個啦，諗都唔使諗，直接一嘢搞掂。其實價錢係勁抵嘅，即係就咁嗌個單餸啦，係20零蚊啫，跟住可能撈麵呢都係20零蚊咯。至於呢個餐牌咧，真係好經典，係啲舊式茶餐廳常見到嘅嘢，有一個食嘅嘢啦，跟住有個價錢咁樣啦。望埋個廚房都係好正嘅，非常之舊式。咁啱啱已經攞單啦，睇下啲嘢食幾耐到啦。因為人真係好多啦，都唔算話想特別快嘅，大概可能7分鐘左右。咁我哋睇下入邊啲咩啦，都真係乜都有，有雞翼啦，有豬皮啦，有呢個係咩嚟㗎？豬軟骨，跟住豬紅，跟住仲有麵啦，見到啲汁有好多好多。哇 ，OK。咁我就另外都嗌咗個淨雲吞嘅，因為收到風咧，呢度雲吞都係好好食嘅。咁我哋就試下佢先啦。佢呢個咧基本上係真係撈勻晒咯，每啖麵都係汁，哇勁正，冇後悔排到隊啊！排都唔算排好耐，排咗大概又係7分鐘左右，係啊，整個時間都係15分左右就食得啦。呢個就係另外嗌嘅淨雲吞啦，其實比我想象中多啊，有啲大件事，驚食唔晒而家。但係係咯，網上啲人評價話好好食啦，必食啦，咁我都試下佢啦。食完之後咧，覺得個雲吞又唔係好驚豔啦，不過咧個麵咧就真係好出色喎。我係覺得去到澳門咧，即係會去到嗰頭，我係值得大家去食一食嘅。咁埋單都係50零蚊啫，非常之抵啊！不過有啲飽啦。而家裁判開始介紹緊呢個比賽啦。今日嘅裁判好似都好多人，32人場，感覺今日應該都會齊人咯。本身仲好驚澳門場係唔齊人。好，首先啱啱完咗第一場啦，對手就係呢個電富豪啊。我係假想敵終於出現咗，估唔到2個禮拜見唔到嘅牌喺今日嘅呢個 GBL 終於見到啦。咁本身副牌都有少少針對電富豪做特化嘅，咁就都打得唔錯啦。咁但係唯一可以講嘅就係對手前邊後一冇能量係比較蝕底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自己又咁啱都做到晒啲嘢啦，所以都順利咁贏咗。係，繼續努力。咁第2場咧就輸咗啦，對手係沙萊朵。咁沙萊朵嚟講個對局都算 OK 嘅，佢有皮皮，但係我可以針對佢啲細嘢同埋捉皮皮出嚟打。咁換獎方面都唔錯嘅，但係喺我騎士完之後啦，對手就有派拍上手，咁就派拍得翻皮皮上嚟之後咧，令到我成功斷檔咯。最後就估佢冇老帶嘅，但係估唔到佢褲底入邊有老帶，咁啊老帶捉我後面吉字雞，咁我就完咗啦，遊戲結束。第3場係完咗啦，咁就雙敗嘅。老實講，打 PTCG 咁多年嚟，第一次遇到咁樣嘅對手。成個過程大家玩得好開心，有講有笑嘅，咁都開心玩嘅。咁打到最後好刺激啦，大家各剩一獎。佢玩嘅係日月石彩富豪，咁對方都努力睇下有冇機會可能老帶啊，或者儲夠能量擊倒我前面嘅多龍啦，但係就冇辦法。咁但係就對方成個過程最尾個 turn 用咗6分鐘咯，咁然後都望一望個時間，咁時間結束之後先宣告自己後宮嗰一下打出，咁仲特登向住裁判啊點交邊講啊，咁係咪雙敗㗎啦咁樣啊，咁雙敗啦咁樣，
咁都係有啲可惜嘅。咁我都同對方講話其實輸即係我贏咗，佢都有機會上到3-2都有機會啦。但對方都係選擇一定要雙敗，咁都冇辦法啦。咁就唯有雙敗咗啦。咁就忘記上場唔開心啦。咁第4場打咧就係麥立定嘅電 boss。咁對手好唔好彩啊？個電電蟲卡咗喺掌上卡，咁佢後一就做唔到電電蟲啦。咁就都俾我點傷點死咗，咁就多多指教嘅，好開心嘅一場。好，咁就完啦。天光打到天黑，終於經過咗澳門嘅一日。咁最後嘅成績係3-2啦，第12名。係咁都好可惜啊，係入唔到呢個 top 8嘅。始終嗰場雙敗真係太過傷啦，對於嗰個最後分數。咁都 OK 嘅。咁今日就玩多龍大髀啦，可能都係最後一次揸佢，可能短時間內，因為都砌咗沙雷朵。咁啊，睇下沙雷朵同我相勝如何啦。咁今次就到呢度啦，睇下翻到去仲有咩想講，再補充翻嘅都 OK 嘅。就係咁完。整個澳門 GBL 之旅啦，除咗雙敗嗰場嘅對手之外，整體都好開心嘅，有美食都有娛樂，仲識到同樣嚟自香港嘅牌友。下次如果再抽到澳門場，應該都會再去。咁今次咧就第一次拍 vlog 形式嘅 PTCG 片，希望大家中意嘅話就訂閱啦，拜拜。